好 ，hello，大家好啊！咁啊嚟到今集立馬當先啊嚇，咁啊今集就琴日就跑完個大賽日啦，都幾多事故喎嚇，大哥。係啊，咁啊一陣講下嗰個係啦，電算機咁，即係嗰個睇唔到彩嗰樣嘢。有好有唔好啦嚇，咁啊先講好嗰啲啦，咁啊好嗰啲就相隔咗30幾年啦，係嘛？就31年好似。呢個三冠王終於有第二隻咯喎。咁啊澳遊氣泡贏咗遮打杯，咁就完成咗三冠王嘅創舉啦。咁啊繼翠河之後喎，點睇啊，派哥你對呢隻都係好有困難嘅，都係好難，即係都係困難嘅，因為由1600跑到2400，其實我都同你有睇過咧，都好多馬都係一係斷頭關，咁啊即係一陣我哋會討論下咯，即係點解啲馬會咁難贏到三冠咧？好難，高難度嘅，起碼你都要係馬王級數，又要你個路程適應要廣泛少少，同埋又要 keep 到個狀態咧。不過最主要都係要睇翻對手，我覺得，即係你都要考慮。係啦，即係你譬如你1600，你而家睇翻咧以往嗰啲過去嗰啲啦，即係你有好多馬其實贏咗2關嘅，即係佢唔係話可能係最後嗰關斷又有，頭關斷又有，中間斷嘅又有，甚至乎有啲唔到呢個路程嘅，連跑都唔敢跑。係有啲就冇跑到，即係好似金槍60佢都唔敢跑啦，因為2400佢都冇信心。咁啊有啲就唔好彩啦，病咗啦嚇，咁啊中間嗰關譬如風雲小子中間金杯嗰場病咗冇跑啦，咁啊有啲就係斷頭關，譬如有性格啊嗰啲就斷咗頭關啊，原居民嗰啲係斷頭關啊，即係變咗你可能以往咧就唔知會唔會係因為1600有一批都幾勁嘅對手嘅。咁啊2000長途打上又有另外一批對手係勁嘅，即係佢要面對3批唔同嘅對手咧，就唔同短途。短途都係有80%係相同嘅對手嚟㗎嘛。因為80%，因為佢嗰個路程比較近，1200、1400、1200咁，變咗佢就容易對啲，即係來來去去都係短途嗰扎啦，或者係1600有啲縮落嚟1400嗰扎啦。咁變咗佢同埋但係1600佢有啲縮落嚟咧，有啲就掹上去2000，即係可能分拆咗啊！即係嗰啲對手分拆咗，咁你變咗你長途就真係冇啦，長途就來來去去都係嗰扎啦，1600就跟住就一齊上2000，咁啊如果你跑得好嘅就一齊再上2400，即係可能係咁樣，就你1600嗰陣時勁嘅對手咧，變咗你上到2000咧，就真係又冚另外一班對手咧，3批唔同對手就真係好難。咁啊，所以長途就到相隔咗30幾年先至有另外一匹。咁亦都我又覺得就可能唔知係咪而家啲對手有少少冇以前咁星光熠熠，星光熠熠。你睇翻以前真係好硬淨，譬如你紅心威龍冚嗰陣時，輸俾士多寶啊，輸俾士多飛係啦，士多飛即係唯一一隻紅心威龍係有機會挑戰到三冠王，即係2冠半啦，我哋叫做係啦。佢第3關就跑第2，就僅僅輸咗。咁你之後嗰啲即係好勁嘅，譬如將藍嗰陣時嗰啲對手，環顧身邊嘅對手，咩軍事出擊啊，跟住你中間又有紅心威龍啊，咁你真係你要贏晒3關，真係唔係咁容易。變相嚟講咧，今次澳遊氣泡咧，如果嗰隻外國馬唔嚟咧，簡直如果同香港嗰紮馬跑係輸硬俾佢噶嘛。係啊，即係你跑3000都贏啊！嗰場真係跑4000都冇問題㗎佢，係嘛？咁但係你而家嚟多1-2隻就見到有少少衝擊啫嘛，其實佢都唔係最頂級啦。如果你舊年好似你嗰隻電號之戀嗰啲嚟已經掃緊你㗎啦，係嘛？所以賽前我都話呢一隻嘅御滿杜拜，佢嚟咗2線馬嚟嘅啫嘛，佢真係2線馬嚟嘅啫。佢嚟到香港嚟咗，連埋琴日連嚟5次都未贏過，最叻跑第2啊！咁變咗。真係可能係時勢做英雄咯，有啲係都時勢做英雄，都運做英雄，都係英雄嚟嘅。咁啊，都係英雄，即係佢都做到。都係好難贏3冠㗎嘛。咁啊變都係開心嘅，咁又出咗隻3冠王係嘛？有隻3冠王咁，即係變咗今年個馬王又有得爭下喎，即係佢個含金量高啊嘛，即係你嘉應高升就個能力就真係證明咗，真係未輸過王者級㗎啦，已經係。
家係目標係出海外嘅啫。咁啊睇下佢之後珠峰啊跑成點啦。即係如果佢贏埋珠峰嘅話咧，咁就真係世界馬王啦，世界短途馬王啦。咁啊，即係呢啲投票嘅嘢咧講心水嘅。係，同埋你中意邊隻馬？中意嗰隻馬㗎啫嘛。或者你又中過嗰隻馬，咁你對嗰隻馬有感情，又佢出道嗰陣時你已經好中意佢，咁又另計。anyway 都好啦，咁都有一隻，但係琴日一單嗰個電算機嘅嘢點睇啊？嗰個你，我哋琴日真係呢單嘢真係國際笑話喎。嗰下大鑊啊！真係，真係而家滿城風雨㗎啦。咁其實我哋知道嘅嘢唔多喎。係。即係馬會都冚住，即係淨係話匯合彩池出咗啲問題㗎。究竟係出咗咩問題啊？冇講喎。佢而家有講就公佈咗。講咗啲咩咧？咁佢就話第9場開始就發現咗斷斷續續地連線唔到海外嗰個 server， 即係嗰個匯合彩池嗰啲錢冇打落嚟。嗰啲錢啊，即係佢唔肯定，佢有打落嚟，有打落嚟，因為佢好多地方嘅。OK。佢有2/3度係唔見咗。唔見咗，即係連線唔到啊！即係斷斷續續啊！咁啊變咗佢嗰啲錢收到，但係就唔肯定係咪100%收晒。即係外國嗰啲唔係100%，佢唔肯定100%收晒，咁佢就好大鑊啦。咁你譬如你如果唔肯定100%收晒，咁點算咧？咁如果你跑嘅話，咁你跑完之後，原來你呢一紮我根本都冇受你注，你都冇打到入嚟，咁我賠唔賠俾你啊？但係你就跑咗㗎咯喎，你又冇公佈話你退飛喎，咁變咗佢就驚你呢樣嘢啦，咁所以佢就唔敢跑啦嗰場。但係卒之都跑咗啊！卒之佢忍無可忍，就點做咧？忍無可忍地佢就抽起晒所有投注咗又好，冇投注都好，打到落嚟又好，未打落嚟好，全部抽起晒佢。咁啊變咗佢淨係計翻香港嗰個彩池，都唔緊要，即係你有個既定嗰個程序，但係嗰個現場嘅處理手法需唔需要即係令啲馬迷清晰啲？即係你琴日覺得好混亂㗎，你大家都係估啫嘛，我哋喺度估，估嘅又上馬，估嘅又唔上馬，估嘅又跑唔跑，咁點解唔出嚟講嘢咧？呢個你個公關，你公關去咗邊咧？唔知道佢有冇喺公佈嘅，因為我哋唔喺現場啦。現場如果大家馬迷啊，大家觀眾啦，如果尋日身處現場嘅，佢馬會有冇公佈過任何嘢俾你哋咧？冇，我哋睇到咁多嘢就我哋就喺出邊啦，就收唔到嘅。熒光幕亦都係好遲先打出嚟嘅。咁冇派搶我哋知嘅，馬走嚟行圈，咁我咪睇到行完之後，佢咪拉翻入去入邊嘅。係。咁其實咧喺個正常咧，你就要好清晰話俾馬房同騎師、練馬師聽，將會點樣處理啊？咁你正常，你而家延遲押後咁耐，你都係求其噏嘅啫。後尾好耐先至話5點30分，係好耐嘅。佢係褪下因為你當時跑完都冇公佈，咁你諗呢啲馬配住馬鞍，咁你啲卒之搞到成6點先跑係嘛？跑到去5點50分好似。睇下先，原先嗰場第10場應該係5點20分跑㗎嘛。係啊。佢係應該係去到5點40分先跑，好似係。唔止啦，我睇尾場都跑到6點7咯。尾場6點7，我記得係6點鐘到跑完第10場咯。6點鐘到跑完第10場。咁你即係唔緊要，總之係咁褪係咁褪啦。我哋都有講過話，你係咪應該好似話類似係有雷暴？咁你話我哋暫停30分鐘，30分鐘之後再決定跑淨係腰斬，咁你咪大家清晰啲？你唔係嘅，啲馬繼續行，啲騎師出嚟。上咗馬去到嗰度跳翻落嚟，一陣佢哋都無所適從，咁啲馬好無辜喎。咁所以嗰場我哋嗰場馬都冇揀到馬都費睇啦，你都唔知搞乜嘢喺度。嗱咁樣講啦，我就覺得最大問題咧就錯就大家都唔想嘅，冇所謂啊，呢啲即係你連線唔到呢啲大家都唔想嘅。咁但係你嗰個安排最大問題就係你就係譬如果你真係嗰場原本第10場係5點20分跑，咁你咪切。咁佢第9場一路派唔到彩，咁你如果要搞嘅話，我估計佢嗰個心意就係想喺短期內搞掂佢，
咁就嗱嗱聲自話10無分鐘，問過關，無咁問過關，就跑啦，就照去咁啊照公佈，佢都會公佈嘅，會公佈話因為點樣延遲嘅，咁即係佢想喺嗰10分鐘內搞掂，但係搞唔掂，咁啊整多10分鐘都搞唔掂喎，咁佢哋就企喺度啦，咁唔知點算啦，咁啊究竟係取消好啊，定跑好啦，定係話俾你聽，而家呢個賠率唔作得準㗎。公佈咗，你買就買啦，唔買就算數。即係佢就照跑㗎啦，即係咁樣，即係佢哋就冇呢一樣嘢，咁啊繼續喺度等，大家戇居居咁喺度等，又唔知咩事，咁啊場外又收唔到咩事，咁啊大家喺度呆等。最大問題就係你如果係咁樣嘅話，不如你就索性定一條 deadline 啦。你話俾我聽，6點鐘5點20分㗎嘛，你話俾我聽6點鐘，6點搞唔掂就唔搞啦。搞唔掂就點樣咧？搞唔掂，我有2個方案，一就取消咗佢，打後嗰啲取消晒佢；二我就話俾你聽，嗱，而家呢個賠率咧未係最後賠率嚟嘅，你買就買啦，係咪先？你即係你願賭服輸嘅啫，呢啲你照買。一個月打一個月捱啦。係啦，即係你起碼俾人咁樣嗱，我6點鐘我點都跑㗎啦呢一場，咁你起碼大家都知道，喂6點鐘跑喎，我6點鐘咁我而家唔使咁急啦，咁你馬你可以解翻安翻去。咁但係最主要添，我覺得係。但係佢而家唔係喎，佢而家照繼續成個行程照行，沙圈照行，馬照上，咁啊照出到閘口，咁啊喺度閘口咧，大家啲騎師就戇居居啦。我哋現場我啲喺度講啦，話喂大佬，你係咪應該解咗安佢哋先啊？我哋啲網友都講啦，嗰隻快樂係咁打雙飛，打到都唔知幾時未跑都冇晒力啦。隻快樂打到暈咗啦，未跑都冇晒力啦。係啦，咁啊去到閘後邊。跟住我哋又講話，喂，騎師你都唔知行到幾時，咁你跳翻落嚟，又跳咗落嚟啊！係啦，咁啊大家隻馬100幾孭住130-140磅咁樣喺度。當時阿草蜢哥都話啲騎師跌晒啲腳落晒嚟啊！點解你屈住啲血㗎嘛？係啊，同埋啲馬都急啲㗎，你作戰啊嘛，以為作戰㗎嘛？即係你諗住隻馬咁樣行，你嗰度已經行咗差唔多成40分鐘㗎咯喎。係咪即係冇一個統籌出嚟講嘢？話點樣做咧？我覺得係佢哋係咁你唔係喎，你有行政總裁，有賽馬事務總監喺度，咁咪投注總監，你全部人喺晒度噶嘛？咁你都要作多個決定出嚟㗎。得閒啩喺度大家。喂，你唔得閒喎，大佬！而家出邊全部幾百萬人等緊你嘅喎。係啊，而家就全世界喺度等咯。其實好簡單啫，嗱，你一問大咗幾時整好？啊，你預鬆啲，即係譬如你話20分鐘，我俾佢30分鐘。咁我都驚有咩意外，好啦，好似你話齋，嗱，我哋30分鐘就決定，如果到時得嘅就點樣跑，唔得又點樣跑，咁啊大家清晰好多嘛。定個日，定個時間咯。係咩？而家變咗佢根本喂大佬，佢嗰個第10場，其實佢係蹲咗差唔多成30-40分鐘㗎。係啊，唔正常㗎嘛。咁樣變咗你馬你又唔健康啦，騎師又唔健康啦。你就算點馬迷你都係㗎，嗰場其實大家都冇行開好咧，大家都冇心機去賭嗰場馬。其實係咯，即係其實佢跑咗佢算啦，嗱一聲你嗱一聲跑完佢算啦，買又唔想買，你都行咗咁耐，根本你行緊嘅時候有邊個馬迷去買先？冇睇馬啫嘛，我哋望都冇唔會睇。因為個個都其實嗱，大家馬迷都知道啦。如果你賭現場，你唔知發生咩事啊嘛，之後會賭現場嘅話，一定係賭最後嗰幾分鐘㗎啦，一定係睇最後嗰幾分鐘睇飛啊，睇成㗎啦。你佢所有嘢都未確定嘅話，你啲飛又未喐又未成嘅話，咁多人都未買嘅話，根本嗰場就唔會賭咯，已經係。我哋咁啊呢啲其實一句講晒，佢就嗰個公關做得唔好咯，個安排同埋你公關出嚟講嘢㗎嘛，即係嗱你可以嗱，甚至乎我哋早輪咪有轉播法國嘅，記唔記得？佢行雷閃電，人哋講明我哋停30分鐘，咁你咪30分鐘後再嚟過，咁人哋知啊嘛，你乜都冇講嘅。你要公佈咯，即係我知道天氣嗰邊就容易解決啲嘅，你起碼可以睇到個天氣報告，你有嗰啲天文台可以睇到個預測，即係好似你 F1 咁，你都知道嗰嚿雨雲幾時會嚟緊，係啦，幾多分鐘會到。你維修嗰度你已經要報告翻俾你。即係你維修我知道你未有個確實嘅時間嘅，咁但係你都要有個 deadline 㗎，你冇無了期咁喺度等到8點先跑咁點啊？係啊，咁你又已經係攰㗎啦，你都已經跑到去夜媽媽啦，嗰陣時已經尾嗰幾場啦，已經
咁你變咗你係咪應該真係要大刀闊斧啲整個 deadline 落去？你早啲決定啦。就算我跑又好，唔跑又好，我都要定一個時間出嚟，大家唔使喺度呆等咯喺度。啱嘅呢樣嘢就即係其實尋日都有啲安排都係差㗎啦。譬如嗰場咁頒獎嚟到啲人冇睇到馬就買都買唔到。你基本上你嗰場你都已經睇到，你話個鏡頭一轉翻過去，啲馬已經上咗馬啦，已經上咗馬。其實有啲馬都睇唔到，睇唔到，已經行到去閘口，你要逐隻追翻佢嘅時候，到你追到嘅時候，啲馬都已經入閘啦。其實都咁，你其實嗰個係咪頒獎係咪咁重要咧？如果係重要嘅話，點解你唔將第9場褪翻5分鐘咧？嗱，你睇下而家馬會就弱勢，佢又做好多宣傳嘢嘅，即係某啲騎師潘頓又打鐘啊，呢啲未去跑佢又做大一有咩嘢咧就賣宣傳物啦，因為佢自己唔夠實力啊。以前你夠實力嘅，我使乜買咁多廣告啊？啱啱邊有咁多嘢㗎？以前跑馬就跑馬㗎啦，係咪先啦？即係少少儀式係有嘅，但係冇你咁誇張，又賣咁多廣告。你好似話齋，你真材實，你使乜賣廣告啊，哥哥？佢而家可能要賣咁多廣告有咩用啊？吸引下啲係咪先咯嘅人咯，外邊啲你嗰啲統籌啲海外啊成啊咁。呢個唔理佢啦，就即係宣傳啱嘅，你可以繼續宣傳。唔係宣傳得太多嘛？但係你要好似你羅密勇士爆樹啦，未跑之前日日都有片嘅。呢個騎師出嚟講嗰個練馬師又講，個馬主又講，喂，你俾自己壓力自己啊嘛，包贏啊！你估而家啱唔啱啊？好似做呢啲廣告抵輸，你試下珠峰啊，你再搞咁多嘢輸埋添啊！你自己你俾自己壓力，你睇人哋跑凱旋門都冇咁多嘢啦，全世界跑嗰啲大賽啊，都求其講一兩句就算㗎啦，邊日有嘢講㗎？因為而家唔係，不過而家佢時代就唔同咗，嗰啲社交媒體咧，你又 follow 下佢，佢又 follow 下佢咧，咁你可以唔出嚟講㗎嘛？都係有嘅。你個練馬師同騎師同馬主唔使出嚟講一次咪得咯？使乜嘢講啊？啱啊，嘥氣我覺得，你有料就唔使宣傳啦，啱唔啱啊？知佢哋啦，咁就總之就我覺得係個安排問題係最重要咯。咁其實嗱，睇翻啲數字咧，你淨係同我講啲數字，我覺得有啲危險。係嗱，你好似話而家琴日90-11場冇回合彩池，個頭獎一跌咗3億，即係平均每一場1億喎。佢就話抽翻起3億幾出嚟咯。咁你而家拉翻起平均嘅話，就一場1億，就少咗3。即係佢少咗3億幾，係抽翻起3億幾，佢就未話計落去第10、第11場嘅。即係你第10、第11場嗰啲人都未買落去噶嘛，咁佢已經係抽翻起3億幾㗎啦。咁其實都好悲哀喎，點解咧？你而家嗰個總投注額咧都跌緊㗎嘛。咁你以前冇回合彩池嘅，我哋嗰時跑馬。咁你而家加咗回合彩池都跌，咁如果你而家啲回合彩池好多錢㗎喎。唔少咯，唔少咁計嘅。咁如果你冇回合彩池，咪仲跌得好犀利。冇回合彩池，佢就另一條數嚟㗎啦，已經係同之前好難比咯，跌好多%㗎啦，因為佢未有回合彩池已經係比以往係跌咗好多㗎啦，已經。咁其實如果佢加翻個回合彩池，佢就已經係撇除咗以往嗰啲數，佢係用新嘅數去計㗎啦，已經係。咁啊，所以你就好難用翻去我哋未有回合彩池嗰陣時去作準咯，因為嗰陣時到佢好似最興旺嘅時候都成億幾一場㗎啦，啱啊！到後尾即係嗰個經濟唔好嘅時候，都差唔多唔夠1億一場，即係咁呢個係理解嘅，爭好遠好遠㗎，所以佢就先要搞啲回合彩池啊，咁樣都啱嘅，係要做啲嘢嘅，咁啊變咗係佢，所以佢就會衍生咗一啲回合彩池一打入嚟，係你跑緊嘅時候會仲跳轉咯，係啊，咁呢樣嘢就都唔知點避免，即係除非因為如果你是但一邊早截數，你話要嗰邊截數先，咁又可能對嗰邊又唔係好公平。係因為到時唔知幾多錢㗎嘛。係啊，因為嗰邊買嘅時候，喂，我都唔知幾多錢。係嘛？即係你隻馬可能你香港而家大飛打落去，我嗰邊仲係2倍嘅話，呢邊香港一大飛一打落去得翻14、15蚊咁，或者18蚊咁，你都唔鋸啦，係嘛？咁啊變咗，所以你又好難去側重邊一邊嗰邊咁遲打落嚟，因為佢要同一時間截。馬會咁大財力，咁大咩？咁呢啲咁嘅硬件嘅嘢冇理由搞唔掂㗎，呢係硬件嚟嘅啫。
呢個都難嘅，其實我都唔知佢哋點搞咯，即係佢哋要諗咯呢樣嘢。即係除非如果我諗到嘅話，就係大家一齊組節數嘅啫。咁你制唔制咧？大家好難，即係又唔制噶嘛，有啲即係。咁啊係，賣到最後1分鐘。你賣到最後1分鐘啊嘛，即係你兩邊一齊。其實硬件嘅嘢，我覺得可以搞嘅。硬件就係點都可以妥協到嘅，不過唔係咧，睇佢話會點咯。即係你個傳輸問題咯。即係今次出咗呢件事，睇下佢哋會唔會後知後覺咯，係嘛？咁啊呢個希望佢下次就安排好啲啦，唔好大家得個好慘嘅，即係你馬戇居居咁，你喺馬場裏邊嗰啲又唔知做乜，你喺出邊嗰啲，你出邊嗰啲仲好啲啊！其實啲工作人員同馬衞都冇一個知道將會發生咩事，騎師又唔知，係啊，所有練馬師我諗都未必知幾時嗰場幾時跑，唔會話俾你聽啦，都唔得人應酬你啦，喺度搏緊命，真係搶救係咪先咧？好啦，咁啊睇下會第日會唔會改善下啦，係咪啊？睇下遲啲馬會出嚟解下話啦，不過我睇到唔知會唔會出嚟解話㗎啦。咁啊好啦，咁我哋講翻嚟緊禮拜3嘅賽事先啦。有咩中意先？我中意就第7場嚇。第7場。咁啊2號嘅唯美主義，咁啊今場就冇潘頓幫佢跑嘅，潘頓停賽啊。咁啊換咗艾少禮上去跑。沒有潘頓的日子幾好玩㗎喎。1 day 咁多啦。要珍惜機會喎。珍惜下啦。係啦係啦。都仲有阿布文喺度。今日冇咗好爭好遠。OK， 繼續講。我就揀到唯美主義嘅，咁啊我哋睇翻佢前一場先嚇，前一場佢係贏馬咁，我哋睇翻佢前一場點樣贏，咁啊佢就排咗2檔，咁啊沿途嗱呢一場就係潘頓幫佢跑嘅，咁啊前邊咧都幾快㗎嚇，咁啊走咗出嚟嗰啲就係大學生啦，而家喺佢前邊啊，咁啊而家放咗出嚟嘅，咁啊12神將而家帶咗出嚟啦，咁啊外邊有時精準啊。咁啊，跟住嗰隻就大學生啦，咁啊，跟住開心勇區，佢而家就守住喺內欄尾5度啦，咁啊，拍住嗰隻就獨角，拍住嗰隻就係獨角獸啦，咁啊，前邊而家個步速就唔算話太過快啊，28秒半，咁而家守住喺尾5嘅位置啦，咁啊，包尾嗰隻有財有勢啊，咁我哋留意下，有財有勢後尾都識贏㗎嚇，跑完呢一場之後就贏2場啊，連續贏咗2場啊，增程之後啊，賽真係叻。即係你靠呢隻馬去增程嚇，咁啊嗱而家睇翻佢啦，嗱獨角獸而家走咗去喎，咁啊唯美主義而家就由你走先啦，咁啊潘頓同佢好鬼夾嘅呢隻馬，咁啊等都等到潘頓出嚟同佢贏㗎啦呢一場，咁啊前邊而家仍然仲係12神將走先嘅，咁啊時精準仲喺第2，獨角獸啊進佔上嚟第3，嗱呢啲變就變咗一半之後咧就死得最擠得㗎，係啦，咁啊佢而家就開始黐上嚟博望波嗰度喎，其實呢一場就已經係幾啱佢追嘅，所以佢贏到都算係合理嘅，咁啊拍住隻3軍勇將咧，而家開始掟出去大外檔追，咁啊後邊嗰隻就爭金奪冠嚇，咁啊而家見到潘頓，咁啊打落去，一打落去就飆咯喎，哇真係好鬼輕鬆喎呢一場贏得，呢日咪特別夾潘頓，好鬼夾潘頓㗎，係啊，咁啊呢場贏得好輕鬆啦，嗱咁我哋再睇埋佢上一場點跑，上一場排咗個中檔啦。咁啊，對手同呢一場都係就係呢啲咩博望波啊呢啲嘅啫嚇，其實跑嚟跑去都係呢一紮對手嚟㗎啦。咁啊，又係有開心勇區啊嗰啲馬喺度，嗱佢而家就守翻住有財有勢隔離嘅。咁啊，而家睇翻佢啦，前邊嗰隻就立百川啊，呢一場啲對手後尾幾好表現，全部贏晒㗎啦。嗱，有財有勢，贏完呢一場之後再整多一 win 添，咁啊跟住嗰隻立百川再出都贏啦。咁啊，跟住戰意亦都提升名次嘅，咁啊，跟住仲有隻智勇名區而家守住第2位嘅咧，再出咧都入位置，即係頭幾名其實就好強嘅。咁啊，佢而家守翻住尾4、尾5度啦，白衫嗰隻啊，灰灰地衫嗰隻，而家跟住隻立百川隔離有財有勢，咁啊前邊而家放出嚟啦，就係常多笑啦嗰啲啦，智勇名區啦，咁啊開心勇區而家守住第3、第4嗰隻就係戰意啦嚇。咁啊，而家佢就守住立百川嘅後邊，睇下潘頓點追。呢場都係潘頓同佢跑嘅。已經開始轉緊彎嘅時候，開始拍住有財有勢咯喎，跟住咗隻立百川㗎啦。智勇名區而家就放咗出嚟啦，其後都跑得好好㗎。一紮馬嗱，睇下佢輸幾多嗱。我而家轉咗出嚟睇下潘頓嗰個強度啊，騎內嗰個強度嗱，輕輕撩一邊，再撩一邊。
咦又收翻埋喎，推兩下又撩多一邊，撩多幾邊，打落去唔係好贏到喎，咁啊hea下先啦。出邊啊戰意而家過佢，嗱翻到嚟都係輕輕輸一個馬位咋，你睇下隔離左右嗰啲馬全部都跑得好㗎。頭先都講過啦，立百川啊有財有勢，騎又全部識贏，一啲提升名次嘅戰意，自用名區又跑得好，咁啊所以呢一場就算冇潘頓啦，有翻艾兆禮喺度，咁啊艾兆禮都係一個相當之好嘅騎師啊，咁啊今場又係排翻個唔錯嘅檔位啦，三檔，咁啊上次五彭志我揀佢嗰隻巴當創新都識贏啦，雖然係差啲啊呢排嘅成績，咁啊可能有啲運，咁啊艾兆禮又呢排都 OK 嘅，嚇咁啊所以揀咗呢一隻唯美主義啦，冇潘頓可能換翻幾蚊賠率俾我咧，咁啊照揀佢。咁我就介紹8場3啊滿心星，雖然方家柏就啲馬唔準確，但係心星係永遠都係信心保證嚟㗎嘛。獨立啲喎，獨立啲係心星係嗰啲事。咁啊，今次好在咧就唔係博文跑，同埋今次爬翻個4檔。咁啊，環顧同場咧呢場馬就冇步速嘅，佢要放一定係佢放。咁你知啦，跑馬地跑咧喺前跑就永遠着數嘅後上㗎嘛。即係嗰個百分率咧就高啲嘅。咁黃志宏都曾經跑過呢隻馬，都跑過第4嘅，即係證明都唔係話咁難騎啦。即係應該咁，我睇今次爬翻個好檔。環顧你睇下同場馬咧，係冇一隻會同佢去爭呢個領導地位嘅。咁如果出嚟，阿志文大師可以即係控制住個步速咧，我估今場嘅機會非常之大。我睇都係在二望一馬呢隻馬。我哋睇下上次排外檔點跑啊？嗱，11檔、10檔啊，一出嚟報文咁啊，又綁啊重啲嗱，你睇佢。嗰條頸已經係啲汗好犀利㗎啦，嗰啲睇，但係嗰啲有聲有色㗎，佢都咁而我講俾你聽就係話你11檔埋嚟點都嘥少力㗎嘛，係咪？你而家放得埋嘥少力，所以拉少一邊咪唔夠灌注咯。我睇佢點跑，而家加咗埋欄啦。係啊。咁我睇呢啲咁嘅馬跑咧，就黃志文都好易處理咯，即係意思即係布文都好有誠意㗎啦，布埋一排外檔咧，佢一係就走上嚟前邊，係啦，一係就捉到最後。咁心星係就有啲譜嘅，即係我都叫有啲信心。係啊，特別好啲嘅，特別線路清晰啲嘅方嚟講啊，心星係。我而家前面放咗出嚟就係佢啦嚇。係啊，嗰啲係佢做步速㗎啦，不過就叫嘥咗啲力。咁啊，風起雲湧喺第2啦。係咯，咁贏馬就係潘頓嗰隻後上啦，天天得落天天得落啦。而家係尾4。你喺前面做快咗時間咧，正常都係益後邊㗎啦嘛。扯快咗少少啊！呢場嗰個步速就翻到嚟係佢頂得住嘅啫喎，其他啲風起雲湧全部散晒㗎。冇㗎啦，益晒啲天天得落啲後上馬啦。係啊，咁啊綠色好勁啊，一路 drop 咗落最尾。都係兩隻後上馬咯，係啊，大後上，佢就放起前邊。係啦，你睇佢前面嗰啲汗多到，咁佢個第3都係 OK 嘅，所以簡單啲，你換咗個減7磅嘅排埋個好檔，同埋同啲對手都係咁上下，咁佢都有優勢嘅呢隻馬，佢又唔係跑得多，係咪？咁變咗我都覺得佢係有優勢嘅，所以簡單啦，介紹個志雲大師呢隻啦。好啦，咁啊，重複一次，我就7場2唯美主義，8場3本心星。好啦，咁啊，今集嘅立馬當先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下次節目時間再見啦，拜拜。